因為便秘分手，唔止分手啊，係離婚添啊！各位係因為佢口臭，一件三文治拆散咗一對情侶10年，即係個神咧就俾旨意我唔可以同你一齊。老豆係黑社會中咗風，製毒廠停工，冇錢出糧俾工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希老師。大家聽過最離譜嘅分手理由到底係啲咩呢？所以冇錯啦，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大家聽過最離譜嘅分手理由。咁我喺 IG 咧開咗個投稿箱啦，咁我收到過百則嘅回應，我係睇到呆咗咯，又係。所以大家有咩奇葩嘅事蹟想分享咧，都可以 DM 我，同埋記得 follow 我嘅 IG， 同埋訂閱我呢個 channel。咁咧今集咧都係分咗3個等級嘅，離譜、超離譜同埋爆離譜。咁我哋馬上開始。咁我哋先嚟第一級離譜級嘅分手理由開始啊！先嚟個熱身環節。你太醜樣啦，你太靚仔啦。咁啱嘅，我每次分手嘅理由咧都係呢個理由，因為便秘分手，佢咪塞住咗，連感情都冇埋啊！唔止分手啊，係離婚添啊！各位係因為佢口臭，咁佢個口到底有幾臭先可以去到離婚呢個 level 咧？係咪臭到已經錫唔落去噶啦？嚟自學業組嘅分手原因啊，成績差要溫書，冇時間出街。我同佢升咗唔同班，所以佢要分手。升唔同班就要分手，隔個課室啫喎，你以為自己 long 啲緊啊？咁如果一個住元朗，一個住觀塘嘅，咁咪成世都唔使拍拖咯。你走啦，你值得更好噶。自己唔敢講分手就逼我講，我估佢淨係講咗少少嘢啫。係你走啦，我值得更好嘅。你太好，我太自卑啦。咁我想問呢，佢做得好，你又話佢做得好；咁佢做得差呢，你又話因為差所以分手。咁其實佢做咩都係死嘅喎，你想點啊？因為唔同意3人行。3人行即係3P。話說咧，我之前都識咗個女仔啦，咁佢係孖生嘅，咁佢好似係家姐定唔知阿妹。佢有同我講咧，佢話佢之前個 ex 咧都係想同佢阿妹同埋佢一齊3P 咯。之後我聽到嘅時候係呆咗咯，即係就算你女朋友 OK，咁你有冇諗過第三者係唔想噶？同時係我覺得，當你講得出呢句咧，其實係好唔尊重個女方咯。叫你買餐蛋治，結果你買咗餐腿治，但係分咗手10年之後好翻，舊年結埋婚。一件三文治拆散咗一對情侶10年，但係咧係好喎個結局，個結局係10年之後起碼有結婚喎，俾啲掌聲。呢個故事相當之勵志啊！我個 friend 分咗手，要我陪佢一齊。哇，兄弟你咁有義氣，得唔得㗎？我撐你㗎！你個 friend 叫你食屎，你係咪去食屎啊？好，咁第一級離譜級就完咗啦，咁去到第二級啦，去到超離譜嘅環節。咁以下咧就係玄學組嘅投稿嚟嘅，星座不合，我聽到呆撚咗啊！大家都係雙魚座，2條魚又衝咗唔得。其實咧，我之前拍拖咧都有試過類似咁嘅情節，好似係初戀定唔知第2任嘅女朋友啊，都係中學嘅事。然後個女朋友同我講，因為我係獅子座啦，咁我個當時嘅 ex 都係獅子座，然後佢同我講，一山不能容二獅，所以我哋性格唔係幾夾，我哋分手啦。咁我覺得星座呢樣嘢係有少少高學問啊，少少啫。佢養狗，我屬龍，咁龍同狗咧係相克，所以分手。咁我同大家講，屬猴嘅朋友咧，千祈唔好同屬龍嘅人一齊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會喉嚨痛啊！好好笑啊！俾分啊！呢個 get 100分。咁玄學組完啦，咁我哋去翻正常啲嘅環節。嗰條友 A4 拍拖拍咗1年半，跟住同條女講佢老母唔俾，咁佢老母都叫你努力啲讀書，你又唔聽；佢老母都叫你生性啲，你又唔生性。婆媳問題，我覺得呢個都係千古嘅難題嚟嘅。男朋友唔夠錢買嘢，要分手儲錢。即係以我為例，我拍咁耐拖咧，通常都係我出錢或者我俾錢會俾多，因為你少不免一定會出去玩、出去食飯，所以少不免男仔係會使多咗錢。我覺得呢個時候其實男仔係要提出咯。佢話佢驚我拎名牌手袋會嚇親佢屋企人。你手袋係咪會發光或者升點大悲咒㗎？點樣嚇親佢屋企人啊？拎個名牌手袋，佢屋企人清朝嚟㗎，現代文明產物佢會驚啊！咁你下次如果再有幸上佢屋企咧，應該拎呢個紅白藍膠袋啊！
實冇死，夠貼地啊！我哋不如分開冷靜下，都冇嗌交，問佢冷靜到幾時，佢話唔知。佢應該唔係想冷靜啊，佢應該係揀緊其他女。咁揀唔到其他女嘅時候咧，佢應該就冷靜完噶啦。19年佢覺得自己有肺炎，唔想拖累我。而家見佢日日 LL 上線，仲問我打唔打機，我估佢分手係咁噶。BB， 我覺得我又咳又喉嚨痛又流鼻水，我患咗絕症，我唔想拖累你，我哋分手。男仔話佢有抑鬱症，要離開呢個世界，然後用嚟做呢個分手理由。咁我哋永遠都唔係佢啊！我哋唔會企到喺個角度去諗咩，佢經歷緊啲咩。我哋永遠都唔會有呢個同理心去 get 到佢發生咩事咯。如果嗰個人有抑鬱症咧，我哋講啲咩 suggestion 啊，點樣去幫佢啊，俾建議佢咧，對佢嚟講都係 bullshit 咯。所以我覺得唯一做到嘅嘢都係陪住佢咯。但係如果有人用呢樣嘢去做一個分手嘅劇本，講完就又係繼續正常咁生活咧，呢個唔係離譜咁簡單啊，而係缺德啊。OK， 離譜級同埋超離譜級就講完啦，而家去到爆離譜級嘅環節啊。好，第一個耶撚情侶啊，男同女分咗手，聖子咧，即係個神咧就俾旨意我唔可以同你一齊。最後其實係個男嘅出軌都拉埋上帝嚟落水，咁撚勁。咁聖經有冇教你出軌啊？我估咧耶穌知道咗咧，一定捉你去18層地獄揾火燒你咯。結論係要分手，再順便借我500蚊應急。呢500蚊追咗1年先攞得翻。條仔又幾醒喎，心諗分手都唔可以蝕底，一定要拎翻啲嘢，一定佢應該係咁樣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感情咧係冇問題㗎，錢唔得咯，真係。大家係咪都係咁諗㗎？可以 comment 講下你嘅諗法。老豆係黑社會中咗風，製毒廠停工，冇錢出糧俾工人，班古惑仔刮緊佢老豆，唔想拖累我。我消化下先，乜嘢啊？真定假啊？拍戲咋？如果係真嘅話就條仔都真係為你好嘅，就算同你結婚，我都會出軌，你接唔接受到先？條仔咁誠實得唔得㗎？人哋出軌事後咧就求原諒，你出軌事前咧就求呢個批准，咁你不如申請埋出殯啦喂！全世界男人都會出軌，明明我已經好專一，都經唔住誘惑，所以我唔會俾機會自己再傷害你。佢出軌都拉埋全世界嘅男人落水，佢離開你係為咗保護你。高招！阿娘咧，不愧你係我哋學校咧3年嘅辯論隊嘅隊長喎，咁你要俾佢諗到咁難嘅喎。好，咁應該去到最後一個啦。話我係佢人生中識得最冇價值嘅人，所以分手，離身一齊咗10幾年，日對方無縫接軌，佢攞咗你人生最美好嗰10幾年。臨走之後話你最冇價值，然後無縫接軌。一個肯陪你10幾年嘅人，佢唔係冇價值啊，佢係無價嘅。無縫接軌即係一早鋪後路，一個鋪好後路先咁走嘅人，先係一段關係入面最冇價值嗰個啊。其實好多時分手最主要嘅原因咧，都係唔夠愛，又唔想做嗰個衰人，所以先用呢啲咁9唔搭8嘅理由去做分手理由。好，最離譜嘅分手理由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分手咧係唔可怕嘅，最可怕係咩咧？最可怕就係連講分手嘅勇氣嘅人都冇。咁你哋遇過最離譜嘅分手理由係啲咩咧？可以喺下面討論一下啦。咁同埋大家記得要 follow 嘅 IG，同埋大家亦記得要訂閱我，因為你哋嘅訂閱係我創作嘅動力。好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